大家有冇睇過我學車俾人話我扮有型呢？戴太陽眼鏡？你睇個太陽喺呢度嘅所有人全部都係，即係總之冇戴太陽眼鏡嗰啲好後悔啦！即係而家啲同事啊，其他今日嚟幫我手拍攝嘅朋友，全部都曬到燶晒。我懷疑鴨脷洲駕駛學院呢度呢係零下9度都會咁曬嘅。咁呢，其實我就嚟考車牌㗎啦，所以今日呢就請咁多位高手呢就指教啦。我 post 咗上 YouTube 之後呢，大家睇完之後有咩意見啦，或者恥笑揮手區嗰啲呢，就喺呢度留多啲意見俾我。咁同埋呢，最近呢都想分享下呢，進行緊呢個斷食3日飲果汁呢個計劃嘅。咁嚟到而家，其實溝食堂俾你睇到添，其實已經係第3日。咁我感覺呢都非常之良好，同埋好精神㗎。只不過係啦，諗住即係揸車要精神少少，所以食粒糖咁啦。咁我而家呢朝頭早飲呢個呢，其實係西柚啦、檸檬、橙同埋薑嚟嘅，咁都幾醒神嘅，亦都唔會話覺得好肚餓嘅。咁不過關於呢個斷食呢件事呢，就可以遲啲呢再同大家分享嘅。而家揸車先。其實我自問呢，真係對於識喐嘅嘢啊，要撳掣嗰啲嘢都係麻麻地，即係電腦啊呢樣嗰樣，尤其識喐嗰啲呢，我一般嚟講都係好驚。咁又再即係舊年11月嘅時候，本身就要考㗎啦，咁但係就因為整親隻腳呢，就又再拖咗半年啦。咁所以其實泄咗道氣呢，我都係幾緊張嘅，可以話最近係由頭學過咯，啲嘢泊位掉頭嗰啲都唔記得晒。唉，一陣間你自己睇就明㗎啦。即係睇過你就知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呢個位置咧喺前面，如果你後邊咧就呢100。咁但係歐市嚟講咧，入到呢個價咧就係100。OK，好好 OK， 好。呢個窄路掉頭咧做得唔錯㗎。望下鏡，冇乜嘢嘅話咧，就去加啲開到20零公里。咁記住，你望鏡咧就係收油望嘅，或者你雖然你頭先剛望咗，但你因為收油咧就望得住咯。以上咧都做得唔錯㗎啦。不過咧就要即係你再強啲啦，咁咧我啲同手咧就係多啲時間同佢哋得㗎，但係呢度唔錯㗎啦嚇，咁交錢都成功啦嚇。OK，係咪好膽戰心驚咧？我都覺得係嘅，即
即係不嬲對於呢啲識喐嗰啲嘢，啲電子零件啊、機械操作啊，都麻麻地嘅。不過我會努力㗎啦，同埋都真係好想可以自己揸車嘅，所以我會再練習下㗎啦。希望學多幾堂 OK 啦。首先咧就講到嗰個果汁斷食嗰件事啦，咁其實係啲咩嚟呢？好啦，我而家咧即係學完車咧有心情嘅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嗱頭先咧大家就見到咧朝頭早第一支飲嗰支啦係橙汁嚟嘅，咁其實咧呢個叫做 BeJuice 嘅牌子，其實有好多個唔同嘅牌子嘅，咁不過即係我見最多人揀好似係呢個啦，咁所以我揀咗呢個。咁其實咧佢就有6支，咁佢有3個唔同嘅 level 嘅，咁我當然我第一次咧就係 level 1啦，咁就大概係1500蚊左右，咁啊佢就會寄嚟㗎啦，咁佢就其實係有個冰袋咁樣，係啦，有個冰袋一包就6支，寫晒 number 咁樣寄俾你嘅。咁譬如今朝飲完橙汁，第2支呢支咧會係有啲蘋果啊、生菜啊、菠菜啊、cucumber、lemon、ginger 同埋呢個螺旋藻啊，係嘛咁樣即係全部係唔同嘅 ingredients 咁樣啦。咁就你跟住個 number 飲1至5。咁而6號呢，就係一支奶白色嘅，好似啲almonds 啊 nuts 嘅磨成嘅 milk 嚟嘅。咁就嗰支係好肚餓嘅時候就用嚟頂肚。其實到第2日呢，我而家覺得唔會肚餓嘅，因為好多時呢，我甚至乎係總係有1、2支即係剩翻個底我都飲唔晒，因為好寡，不停咁樣飲汁。餓就唔餓㗎啦 ，energy 亦都唔係好低嘅，咁但係真係好寡咯。咁其中有一個疑問就係，咁我自己都係好寒涼嘅底質嚟嘅，咁會唔會係頂唔順啊，會暈啊？就絕對冇咯，因為佢裏邊其實都有啲薑啊 pepper 咁樣，所以我又唔覺得好凍，同埋我都係朝頭早飲凍嘢又肚屙，總之踎得起身見頭暈啊，即係令左令右又見休克嗰啲呢。但係佢係冇令到嗰啲手凍腳凍啊、頭暈嗰啲嘢咧發生，咁反而咧最難頂咧就係個心癮咯，即係因為我日日都飲咖啡啦，同埋又都好食好多零食啊，又或者都中意食辣嘢啊、鹹嘢啊、煎炸嘢，咁完全要戒口我係覺得最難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即係身體嘅狀態啊，進行其他日常活動，譬如頭先學車咁，我都覺得係 OK 嘅。咁希望3日之後呢，可以完成一個真係完整嘅排毒療程，到時再同大家分享。